次咧就同大家嚟一次問情之旅。好光啊！Edmonton 係一個充滿住濃厚藝術氛圍嘅地方。書局都係另一個 checkpoint。我最中意就係佢有個 corner 都係素食嗰啲書，係啦，就係呢個 corner 好正。Beautiful book 呢個下邊嗰層最高。我又嚟到呢個壁畫度，呢個好大幅，好靚。
個大廈係楞住呢個壁畫，佢上邊仲有個月光。Fire station 喎，向消防員致敬。Salute。太陽喺嗰邊，呢個就係地圖睇到嗰個公園咯。其實嗰啲景點與景點之間咧好近。好多謝我有機會嚟到呢度，哇，好靚哦！佢呢度嗰啲畫嗰啲主題都係好 sexy， 貼合返佢呢度嘅酒吧區。哇！哇，好靚啊呢個！哇！哦，淺色咗，唔知點解。我睇 Google 係冇咁淺色嘅，同埋佢有啲雪咧堆住咗喺隻馬嗰邊，但係好靚。唔知你哋睇唔睇嗰個滿月？大家鍾唔鍾意呢條片呢？多謝大家收睇啊！記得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喎，嚟緊會有更多嘅新片㗎。多謝晒，拜拜。呢邊我都可以唔使開 GPS， 因為有個大地 view water place， 好似見到北斗星咁，係咪？water place 就係北斗星啊！